有冇發現影緊一啲嘢，明明打晒燈好似好靚咁，但係實際上又好似爭少少，可能就係因為爭個背景。今日就要講下呢一隻我近期覺得幾好用嘅，就係神牛嘅 RS60R 嘅 LED 燈啊！頭先背景上面嘅光咧，就係靠呢一隻燈仔嚟到去打出嚟㗎啦。咁佢個 size 咧就比一個罐裝汽水再大多少少啦。重量就係670幾 gram 嘅，大概就係一支中 size 嘅鏡頭咁上下嘅重量啦，所以拎上手咧唔會係覺得好重嘅。咁你會見到下邊呢一個位置咧，其實就係佢嚿鋰電池嚟嘅。咁鬆一鬆個 lock 咧就可以攞出嚟啦。前面仲有一個嘅燈罩嘅，如果再拆埋出嚟咧，你就會見到個燈嘅本體其實就係得咁大嚿嘅啫。係真係非常之輕便嘅。如果係用呢嚿鋰電池嘅話呢隻燈開 full power 咧，大概可以用到40零分鐘嘅。但係如果唔用呢嚿電呢，你就咁用一個 PD 供電嘅 USB-C 插頭呢，你都可以推得起呢隻燈㗎啦。呢隻燈咁細隻啦，當然嗰個 power 就唔會係非常之大啦。咁但係佢就有齊晒咧 RGB 啦，同埋就係有一啲基本嘅 effect 俾你去玩嘅。除咗頭先睇過一啲顏色上面同埋就係一啲 effect 嘅選項之外咧，咁呢支燈都可以駁到好多唔同嘅配件嘅。咁仲有一個咧就都幾抵死嘅咧，就係可以換做一個燈膽嘅一個插頭啊。咁你就可以上咗佢喺一啲家用嘅燈嘅插座上邊咧，咁啊直接用濕電咧嚟到推起呢隻燈啊。如果你係拍劇集啊，又或者你有需要將隻燈隱藏喺一啲家居上邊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用呢一個嘅配件啦嚟到將隻燈隱藏咗喺個屋頂上面啦。仲有一個環形嘅磁吸式配件，咁就可以俾你用翻神牛 V1 類型咧個圓頭閃光燈嘅嗰啲燈具啦。另外都有一個咧專用嘅小型柔光罩 ，size 咧就非常之細嘅，簡單影一啲細微嘅物件啊，又或者局部打一打個人嘅樣咧，咁其實都還好嘅。咁我自己覺得其中一個幾好玩嘅配件咧，就係呢個嘅投影筒啦。咁佢咧就係一個全金屬製嘅一個投影筒啦。咁因為佢要耐高溫先至可以做到呢件事嘅。咁同埋入邊咧就會有一塊嘅貼片啦。咁上面咧有唔同嘅圖案啦，可以俾你攝落去，咁就可以做到一啲唔同嘅效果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亦都有4塊嘅班多華咧，可以俾你去調節個光影嘅效果出嚟嘅。上面呢個投影嘅鏡頭亦都有一個調焦嘅設計啦。咁你就可以喺唔同嘅距離之下咧，去調節翻咧，究竟你想個影咧係比較 sharp 啲啊，定係勾勾地咁樣樣啦，你都可以自己去玩啦。要將佢哋合體咧，就係咁簡單啫，駁埋一齊，扭一扭，咁就已經 lock 住咗㗎啦。當然成支燈咧係咁樣嘅配置之下係有啲重量嘅，因為前邊呢個投影嘅配件咧係全金屬㗎啦。咁但係就可以做到一個咧完全唔使插濕電啊，機動性極高啦，隨時隨地都可以做到一啲光影效果嘅一個燈具啦。現代嘅 LED 燈咧，配合個電話 app 嚟到控制咧，都可以話係基本嘢嚟㗎啦。所有嘅色溫啊、RGB 嘅控制啊，全部都可以喺個電話 app 度搞晒㗎啦。就算你唔玩頭先嗰啲配件咧，淨係呢隻燈咧，我覺得都幾抵玩嘅，因為呢一隻都係講緊千零蚊啦。咁但係就可以喺一啲唔太高光嘅環境啦，即係例如係室內啊，又或者係一啲夜景嘅人像嘅時候咧，你可能以往淨係攞隻閃光燈出去補下光啦。咁可以做嘅嘢就好有限嘅，但係而家呢一隻燈咧，除咗你可以叫做打下面光之外咧，亦都可以做下唔同嘅顏色效果出嚟啦。咁其實成件事咧，嗰個拍攝嘅彈性咧都可以好大嘅。咁就算我而家做嘢咧，有陣時都會帶埋呢隻燈出去用嘅，因為有陣時 one man band 咧都真係需要一啲比較輕便啲嘅燈具咧嚟到去做嘢啦。咁呢一支燈我就覺得都算係幾方便嘅。今日介紹完呢隻神牛嘅 RX60R 啦，咁以呢個價錢嚟講呢，我覺得對於專業嘅用家係好，又或者係入門嘅玩家都好咧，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 affordable 嘅價錢嚟嘅。咁而且佢都有好多嘢可以玩啦。咁如果你想將你嘅攝影嘅作品咧再提升一個嘅層次嘅話咧，咁就不妨去考慮下呢一啲咁樣嘅燈啦。